Talk Only Green Boys。嚟到呢個2026年1月1號啊，香港時間嚟到點樣繼續即係1月1號嘅香港時間啱啱咗嗰啲去咯6:03，係啦，咁咧呢個南太平洋係呢個9:03。我呢度係香港就係6:03啊。係我呢度就係10:03啊，所以基本上咧2026年10:03啊吓，係啊1月1號黑山已經過咗大半啦，係就嚟進入係啦，呢個緊接住阿 K 嘅12月31號直播咧，就緊接就即刻有呢個1月1號嘅2026年第一個節目啦，係啊，大家早晨。午安或者晚安啊嚇！佢唔係話佢都已經跳咗入去1月1號嘅啦咩？我頭先問佢好似係佢唔係佢開嗰陣時仲係11點嘅，好似係啦，咁係啦，咁 anyway 啦，係啊，咁咧就呢個進入到呢個2026年啦，係啦，我哋好似要匯報翻先，我哋嘅本節目去咗邊度咧？號稱係 regular 嘅 podcast 節目嚟講咧，好似就唔係咁理想啦，係如果有半年嘅 gap 嚟講，係啦。咁上次就係我同阿 Pat 喺呢個 Eurovision Song Contest 完成之後嘅賽後檢討啦。咁我哋嗰次話係續有噶嘛，咁結果係續有節目嘅，但係就係嚟到而家啦，係唔完美，可以係可唔可以？使唔使係咪需要交代下究竟係發生咗咩事？冇，大家都忙啦。唔係，最主要係因為嗱，我咧就係翻 shift 嘅，咁咧基本上就係我呢半年冇放過星期6日咯。除咗攞大假嘅日子，咁攞大假嘅日子就唔喺呢度啦，即係唔喺通常居住地啦。咁多數即係唔會喺 studio 嗰度，咁就係離地中啦，咁所以就做唔到啦。係咁，所以我哋陣間第一樣講嘅都會係呢樣咧，就係講呢個離地數據。離地數據，不如你講先啦。今年你比較特別喎。係我嘅匯報就係冇匯報。今年點做到嘅咧？非常之難得喎。我都唔知點做到㗎。我都唔知點做到啊！一年就咁樣，一年就咁 gradually 咁樣過去，咁就去到12月先發覺，原來真係成年冇飛過嘅。咁但係其實有原因嘅，因為今年我係好大段時間都係喺度搞緊呢個 citizenship 嘅 process 啦。咁其實由舊年年尾就開始申請 citizenship，去到9月、10月度嘅時候就正式宣埋誓咁樣，咁就 total 就係 around 差唔多1年嘅時間啦。咁就咁，但係就需知道申請完呢個國籍之後咧，就必須要持有本地嘅護照先至，本國護照先至可以出境嘅。係啊，咁就都咁，因為嗰個時間嘅不明朗因素咧，所以都冇 plan 到話Christmas 呢段時間可能會外遊啊咁樣嘅。即係其實最主要個原因就係因為即係認真咁講翻咧，就係因為喺申請 citizenship 呢個過程當中咧，其實近年都有好多 delay 嘅，又要等呢個即係 federal 嗰邊嘅政府審批啦，又要等我住嘅地方嘅 council 去排期宣誓啦。因為咧喺澳洲其實係要出席埋你所居住嘅地區嘅 council， 即係你當區議會啦，council 所舉辦嘅入籍儀式咧，完咗個儀式啦，你先至係澳洲公民。
就唔係話內政部俾封信你 confirm 咗你個申請係成功嘅，就你已經係澳洲公民，就唔係嘅，係要等埋你真係 literally 啲你可能聽嗰啲老華僑講話唱國歌咁樣啦，咁佢又唔會真係有，即係佢 kind of 會有個人望住你唱嘅，但係唔係話你要識啲歌詞咁樣嘅，即係有個 urban myth 或者有個 gap 就係話你唔識啲歌詞你就做唔到 citizen 噶嘛，咁即係唔即係講緊背嗰種識啊，咁就唔係嘅，但係即係當然有人睇你即係唔係唱國歌啦，係你宣誓嗰刻係真係認真地宣誓咧，係有人睇嘅，咁但係就即係總而言之就係要完成咗嗰個儀式啦，你先至係一個澳洲公民咯，係啦，就係咁樣，咁所以就其實 hold up 咗成年嘅時間，就結果最後就係冇飛到嘅，係連 domestic 嘅 travel 都冇進行嘅，今年係啦。我發現咧，我哋所以唔 YouTube 咧係冇得冇出緊上飛街。係唔冇得飛咯。咩啊？我發現我哋 YouTube 冇出緊街咯。等我望下 talkonly.net 先。係，即係頭先啲嘢冇留底嘅，因為係有因為有 Discord 錄到嘅。係。OK。OK，talkonly.net 係正常嘅。係。好荒謬喎呢件事，等陣先。我點樣知道而家 YouTube 係咪 live 緊啊？話 YouTube 係表示係直播中嘅，但係你因為冇 feed 緊啲乜嘢俾佢咧？但係你會唔會係直播軟件入面嗰啲直播軟件同我講 live 緊嘅？但係我聽 YouTube 係有聲喎。啊，真係㗎？係咪啊？咁神奇？係啊。吓？係啊，所以而家就你係啊，所以有聲㗎。我哋有係啊，直播咁樣處理呢個技術問題。出緊街shit。OK，所以即係亦都教識各位 aspiring 嘅 podcast host 啦，同埋呢個aspiring 嘅網台主持咧，係要定期做節目㗎，係啦，咁係啦，呢個亦都係即係咪本節目嘅 New Year Resolution 就係要定期做節目？真嚇，但係點解我喺好似嗰啲 YouTube app 係睇唔到直播緊嘅？係好啊，如果你係問 Google 好，係繼續咁。So Holy shit！又係技術問題。咁，正如頭先所講啦，係啦，咁係由於呢個入籍期間嗰個時間嘅不明朗因素咧，就係冇安排到呢個國際旅行嘅。咁亦都即係其實亦都今年都係冇乜動力去呢個國內遊嘅。即係雖然澳洲有好多地方可以去，係啦，冇乜藉口啊咁樣，咁就係成年就留咗喺呢個居住城市嗰度嘅及其附近範圍。well， 即係當你點定義 Sydney 咯？即係 kind of 有冇話離開咗一般人覺得係 Sydney 嘅地方咧？咁就有嘅，但係有冇離開過 New South Wales 咧？係沒有嘅。嗯，係好近嘅，即係同埋係亦都唔係去旅行嘅原因而離開 Sydney 嘅，係啦。OK。阿 Man 話開咗第二個啊吓，即係頭先嗰個斷咗，跟住而家開咗第二個。What the fuck？好啊，咁我而家聽到 OK， 好啊，咁就可以了。咁出年咧有冇咩外遊大計？你而家攞咗 passport 未㗎？攞咗，但係未有大計，係有嘅時候之後又飛行年結嗰陣再講。好啊。細起山今年去咗邊啊？我今年其實主要都係去日本啦。咁我自己本身都係一個中意日本文化嘅人啦，但係以前真係從來未去過日本啦，所以今年就將以前嘅量一次過喺今年去晒佢啦。咁我總共去咗3次啦。咁一次就係大阪同東京啦。咁就叫第一次去體驗下究竟去日本係一個咩感受啦。咁去到第二次就真係開始去啲叫做地方城市，例如咩金澤啊、富山啊啲地方啦。咁去到最後一年尾啦，亦都去多一次東京咁樣嘅，咁就叫做
即係將所有嘅今年去晒佢咁樣咯。咁下年可以去翻啲去啊？東南亞或者我春天、夏天同埋冬天都有去嘅，但係我真係覺得日本夏天係唔係太適入去嘅，因為都真係非常之曬啦。咁其實係仲辛苦過喺香港嘅咁樣咯。咁所以要去嘅話，都係一係春天，一係冬天去，咁我比較舒適宜人啲啦，咁樣咯。係咯。咁你去日本，你即係今年報復性去日本咁去啦。你主要睇啲乜嘢為主啊？主要去即係我自己嚟講，我主要係首先睇世博先啦。咁 Tony 好多主有講啦。咁我自己都覺得係排隊排得比較辛苦啲嘅，但係都係一個比較特別嘅體驗啦。因為我諗今屆完咗之後，其實你要再去下一屆或者下一屆，其實都冇去日本咁方便嘅咯。咁另外就係可能會睇下啲博物館啊，或者一啲建築啊咁樣咯。咁我覺得呢方面日本真係喺策展上面係比香港係高幾班嘅。咁你睇落去個 experience 係唔錯嘅咁樣咯。阿 Pat 咧，阿 Pat，我今年出遊次數冇比平時多，亦都冇比平時少，即係差唔多嘅，其實係。所以我下一屆 Expo 係喺 Raya， 我喺度睇緊下一屆喺邊度，2030年。咁真係唔會去嘅。係又係即係點啊？又係俾中東騎劫咗。係啊，咁係。今年我都係喺 Riyadh， 咁喺 Riyadh 唔係嘅，我又覺得即係你講話去中東呢樣嘢又真係即係我啱啱醒起咧，我即係發覺呢1-2年係即係廣東話嘅 content creator 即係 base 香港嘅 content creator 係好似唔少都有牽涉到係去中東國家嘅，即係包括沙特，包括UAE 同埋 Qatar， 好似我印象中係咁，因為我都冇特別去睇，亦都因為冇特別興趣話想去呢啲地方，但係我留意到好似係多咗人係獲邀前往咁，同埋即係有啲係獲邀前往啦，跟住我見有好多嗰個叫咩交流團啊，嗰啲學校交流團咧。係會去中東地方咯，而家，係啦，就係因為呢個一帶一路啊，係啊，我今年都係去咗世博啦，年中嗰轉節目講咗一次啦，就係飛咗轉日本去咗3個禮拜啦，我覺得去咗2年嘅量啦，所以出年就冇呢個亞洲大計，唔係咁，再加上咧，即係同哈山今年嘅情況類似咧，就係我3月就會申請settlement 啦。咁基本上申請咗 settlement 我就出唔到境噶啦。咁基本上就係等到批咗先有得再出境。咁所以上年就去咗今年嘅量啦。咁跟住就係去咗日本啦。咁所以今年就未必翻嚟亞洲啦，跟住就去咗幾轉歐洲，跟住再加今年就係第一次橫跨大西洋啊，去咗呢個加拿大啊，就係第一時我發現係啊，應該正常。YouTube 但係短期內你係會唔會去呢個美國嘅咧？唔會啊，因為嗱我有 visa 啦，監場冇 visa 啦，再加上政治氣候元素咧，就唔係好想去美國啦而家。咁所以基本上咧，話說點解我上一轉去咗加拿大咧，就係咧英航咧呢度啲信用卡咧有樣嘢叫 upgrade voucher 嘅，就係基本上就係你俾 econ 嘅 mileage 就可以搭 premium econ， 或者你俾 premium econ 嘅 mileage 搭business 咁樣啦。咁咧嗰張upgrade voucher 咧就淨係可以搭一啲 market and operated by British Airways 嘅航班嘅啫。咁可以揀嘅咧有幾多咧？咁英航
數亞洲嘅航點就即係遠東啦，遠東嘅航點就一隻手數得晒啦。咁基本上我睇咗成年都揾唔到任何日本、泰國、新加坡嘅飛啦。咁所以就放棄咗遠東啦。咁美國其實係好多飛可以換嘅，咁但係因為頭先講過嘅因素，所以就唔會飛美國啦。咁所以咧，唯一可以揀咧就係一係我攞嚟飛嗰啲歐陸19 block 中間 seat 嘅 business class， 一係咧我就飛加拿大。咁所以咧就選擇咗去加拿大啦。咁所以今年喺幾多月嚟㗎？9月嘅時候就飛咗轉呢個 Vancouver 啦。咁就去揾咗阿 K 芒優嘅，其實係啦。咁基本上所有人問我去 Vancouver 做咩咧，我咧主要都係去食嘢嘅啫。因為溫哥華嘅中餐比起倫敦嘅中餐係真係差太遠啦，即係嗰個質素係我食嘢真係 as in 食係 Chinese 係啊或者食 Asian 係啊，我全程就係去酒樓啊，食嗰啲腸粉啊嗰啲，好開心。跟住唔係我除咗去 Vancouver，我仲有去咗Whistler 嘅，即係去咗啲附近嘅地方嘅，咁所以就都開心嘅，係啊。去 Whistler 係咪你係咪滑雪季去啊？我唔係啊，我係夏季啊，我夏季去，咁我租咗架車， Okay. 跟住揸上去。咁用咩睇啊 Whistler？景咯，嗰啲山山水水咯。咁 suppose 咧係可以玩下嗰啲 zip line 啊，嗰啲嘢嘅，但係時間又唔係好夾到，咁所以就變咗都係揸住架車周圍去。跟住本身有幾個，即係佢哋有嗰啲 trail 想行下嘅，但係我哋基本上就係好可惜地，我就冇 search 到究竟人哋幾時閂啦。跟住我哋揸咗9個字車過到去之後，就發現 maintenance 唔開啦，成個 area。咁我又再揸翻9個字翻嚟，我已經好想死啦，個人好攰。跟住就最後都係喺酒店附近周圍 hea 咁樣咯。係啊，都 OK 嘅，即係但係未必會想滑雪季再去。一來我唔識滑雪啦，二來就係我覺得好凍。係我頭先聽到阿 K 講話今日都唔係好凍啫嘛，都係0度啫嘛。我跟住我望下而家自己溫度，我而家3度，好凍啦已經。我個暖氣係開到盡咗啦。但係係咯，但係我想講就係閣下喺英國嘅過冬嘅 facilities 係好過呢邊好多。係我而家其實出緊汗嘅，真係開到盡咗之後暖氣。其實我應該校翻細少少暖氣嘅，係啊，即係你見到其實我着緊短袖衫噶嘛，而家喺室內，即係我哋有開 cam， 自己睇到自己就係我係啦。咁今年就即係基本上就係幾個係我其實有相嘅，但係我唔知 YouTube 出唔出到。如果 YouTube 連聲都出唔到嘅話，應該係唔係出到喎。咁呢個就係我今年嘅飛行年結咧，基本上就係搭咗17次飛機。我而家喺度睇緊，原來年頭仲有去咗 Dublin 同埋去咗 Copenhagen， 跟住先係我去世博嗰個 trip。咁跟住就係去咗加拿大啦，跟住年尾11月尾12月頭就去咗轉挪威，跟住挪威就飛咗去米蘭，再飛翻嚟倫敦咁樣咯。係啦，今年都係搭 Legacy Airline 多過搭呢個 LCC 嘅。係咁基本上即係雖然呢個歐洲內陸嚟講就真係呢個 Legacy 同埋 LCC 都唯一嘅分別就係可能喺呢個 soft product 嗰度，即係可能寄行李寄失你行李或者要收你錢先至寄行李嘅個成數就可能有分別。我覺得最大嘅分別咧就係因為我係喺呢個Heathrow 半個鐘 public transit 範圍內，基本上我唔使轉車跳上 Elizabeth Line 半個鐘就去到 Heathrow 啦。咁所以咧，即係嗰個
誘因非 LCC 低好多，就係當你 factor 埋你嗰50磅嘅 Gatwick Express 或者 Stansted Express 嘅時候，再加上嗰個 travel time 長咗咁多咧，就好似 justify 唔到平咗嗰10零20磅嘅飛機錢咯。因為我呢度太近 Heathrow 啦，真係。係啊，咁但係今年有樣小嘢就係、即係我之前有講過話想飛晒倫敦所有機場噶嘛，唔計 Southend 嗰個唔係倫敦機場嚟噶，或者嗰個London Oxford 啦，嗰啲唔係倫敦機場。咁今年咧，我喺米蘭翻嚟咧，係特登飛呢個 Linate 飛呢個London City Airport 嘅，嗰個體驗係極度良好，即係我而家完全理解點解啲有錢佬話要 keep 住呢個 City Airport 啦，就係咧，因為咧我哋 BNO Visa 嘅 holder 咧係唔用得 E-Gate 嘅，係一定要排隊嘅。咁 Heathrow 嗰條隊咧係長期處於災難級別嘅，係即係可能要等少則可能唔係，其實少起上嚟可以好少人嘅，但係多數你都起碼半個鐘起跳，去到可能2-3個鐘排嗰條 All Passport 嘅隊嘅。我今次係快過啲人 E 機出，因為所有人都係一係歐盟人啦，一係就因為我米蘭飛過嚟啊嘛，一係就英國護照啦，所有人都係 E 機啦，冇人係排 All Passport 啦，所以基本上我哋一落地就即刻，同埋因為如果大家知道 London City 基本上就係你一降落就埋機，跟住就 offload 噶啦，跟住就即刻行去EMI， 唔使排隊，過咗關，行李極快，我已經出咗去等巴士啦。嗰個體驗係即係如果你即係如果計埋過關時間嘅話，可能飛 City 要我搭翻車過翻嚟屋企，我好似搭咗1個鐘車，即係如果你正常嗰排2個鐘嘅日子嘅話，我就算搭埋車翻埋嚟都仲快過飛 Heathrow 啊！極度開心。但係飛 City Airport 嘅機票會唔會貴過 Heathrow 咧？我 redeem 即係嘅，因為唔計嗰啲有錢。哦，OK，我嗰程 redeem 嘅，唔係我就係因為 redeem，所以因為我有睇過嗰段時間米蘭翻倫敦，我一係就係買Gatwick 或者 Stansted， 跟住如果要俾錢買咧，就基本上所有都好貴，連 Gatwick 都好貴，咁所以我就揾咗 redeem， 因為其實如果你用Avios redeem 歐陸嘅話，其實好平嘅啫嘛，再加上唔使俾燃油附加費，唔使俾稅物滯噶嘛，50p。每程 50p，每個人 50p 啫嘛，嗰個稅金，咁所以我就 redeem， 跟住發現 redeem City 同Heathrow 係一樣價錢嘅，咁我就 redeem 咗落去啦。體驗10分良好，係今年都搭得多，今年搭得最多應該都係 BA， 係今年搭咗6次 BA， 咁就導致到咧。因為今年搭得多 BA 咧，我人生搭嘅 airline 咧，BA 就超越咗呢個銀行啦，就係今年係啦。係你會唔會 expect 係呢個 BA 嘅率係繼續上升咧？應該會啦，即係講真，或者會唔會有第3間 operator 可以 catch up 到？而家基本上我第一係 BA 飛咗24次，會唔會有第3間 operator 可以 catch up 到呢個？跟住銀行搭咗23次，跟住第3位已經係呢個Japan Airlines 14次啦，爭咗成10次，即係去 catch up 到嘅機會有啲難，因為 BA 我會搭短途啊嘛，係，同埋即係 BA 其實如果去特價起嚟，其實唔係貴 LCC 好多嘅啫。同埋佢特價起嚟就係真係可以好平噶，即係我嗰次見到 BA 來回香港連行李，因為而家 BA 都賣啲好鳩嘅機票，係長途都唔連行李嘅，都係另外加嘅，都係600。係啊，我有聽講過。咁你有冇買過你有冇買過呢啲唔寄倉嘅長途機票咧？咁長途冇啊，長途唔可以啊，長途做唔到啊。係啊，長途我一定買行李。
短途就可以，即係歐陸就可以咯。歐陸長期都唔買行李嘅，我哋嗯係啊。嗯不過我今次即係啱啱嗰轉飛挪威就有買行李，就係因為冬天，即係我哋去 Tromsø 就係基本上就係長期-10度嘅情況，咁所以就焗買行李買冬天衫咯。係，我覺得我去完呢次 Tromsø 之後，覺得我唔可以喺加拿大生存，太冷凍啦，-10度，搞唔掂啊！係嗰個凍嘅程度係我，但係你嗰時喺 NZ 嗰度冇負嘅咩？咁凍㗎，冇倫敦咁凍添啊！嗰時喺 Christchurch 嘅時候，倫敦仲凍過 Christchurch。OK，都太冷凍啦！我而家基本上嗱呢個就係即係2025年啦，跟住2026年而家唯一嘅旅行計劃就係3月臨申請 settlement 嘅時候會去多次加拿大咯。咁今次就唔係去西岸啦，今次去東岸。今次去呢個 Montreal、Quebec City 同 Toronto。係又係用 BA 嗰啲 voucher。係啊，係，但我唔識講法文咯，我唔知點樣生存。係，即係呢個又係我，即係相反地就會係我想去加拿大，尤其是係 Francophone 加拿大嘅其中一個原因，就係想睇下究竟呢個法國法文喺French speaking Canada 嘅即係生唔生存到，或者係有幾通行，係啊，都想試下，都 excited 嘅，係啊，但係暫時未揾到呢個機會。其實你飛上去都長嘅喎，係咪啊？同埋我覺得係啊，係你知唔係？就算有 Project Sunrise 都要轉機。因為唔會有，即係個 economic case 係唔會去到可以support 呢個 non-stop 去加拿大東岸嘅航班，頂籠都係去 JFK 啫嘛。同埋就算喺香港啦，都係最多只可以飛到去 Toronto 咯。咁你 Montreal、Quebec 呢啲就難啲咯。就算飛到 Toronto，其實都係非常之貴咯，冇乜競爭咯。係，我以為即係呢啲係唔係技術問題，係嗰個經濟原因係啦。不過香港飛 Toronto 都14啦，係嘛？係啊，你同 New York 差唔多啫嘛。因為我倫敦飛 Vancouver 都係飛咗唔使10個鐘啫，即係好似香港飛轉澳洲。係我哋啲加拿大機票可以去到好平，可以去到我見過最平好似即係如果飛東岸啦，可以300幾400磅包行李咁樣。Oh my god！ 邊間啊 ？WestJet 唔係 WestJet WestJet 唔係 WestJet 嘅話就會飛 Calgary 啦。係 WestJet WestJet 又平啦，跟住就算 Air Canada 有時都唔係好貴嘅啫。但係 Air Canada 都好似係惡名昭彰嘅航空公司嚟㗎嘛。有冇人飛過？冇。有聽聞講過。阿 Man 有呢個 Super Chat 但係冇飛過15蚊港紙我哋啊，但係佢話 YouTube 係聽唔到嘅。係啊 ，apparently 咁驚冇咗。我真係唔知點解咩事，我可能真係要學，因為原來阿 K 生已經冇再用呢個 Streamlab 啦，佢放棄咗 Streamlab。我再研究翻download 翻呢個 OBS， 即係唔係 Streamlab 嗰個 OBS 研究下。係，我哋要啲網友話 Mac 啲 audio routing 永遠都係咁奇妙。到真頭先細 A 生都要 reboot 部電腦先搞。係哇！你讀緊10幾分鐘前嘅 message， 但係個 take away 就係、可能我哋就算各自 solo weeknight 開15分鐘喺度
water 都要，好似嗰啲咧嗰啲鐵路公司一個禮拜開一班嗰啲呢個 maintain route knowledge 嘅特別列車咁樣，好嚴重。咁基本上我嗱，即係頭先講飛 Calgary 係要10個鐘啦，博用咁今次我準備飛 Montreal 係7個半鐘咯，極短途，唔係短途嘅，但係即係唔係好長咯。係正常。同埋我發現正常呢個西北歐飛係啊，美國東岸係啊，同埋我發現嗰個加拿大嘅物價咧，比起倫敦咧低好撚多，係好撚多，好似所有嘢平1/3有多，有啲咁嘅事。係啊，我覺得嗰個係一杯咖啡幾多？譬如我唔記得咯喎。係我而家一杯咖啡，即係點知去 Tim Hortons 一杯啡等於我而家 Starbucks 係4.25磅一杯 flat white 咯。係嚇屎水都 what the fuck 屎水都，但係你咩 size 嘅 flat white？flat white 咯，10安士咯。即係正常一杯細杯嘅 flat white 咯。八個半澳紙咧，我想講8個半澳紙咧係嗰啲撈埋個雪糕入去嘅 iced coffee 嘅價錢嚟嘅喎。係啊，好撚過分啊！跟住係即係嗰啲independent 嗰啲係即係可以再貴啲添㗎。係，即係我講緊，即係譬如澳洲呢邊咧，繼續都係維持住呢個係around 4個8到5個半細杯啦，即係細杯應該係8 ounce， 跟住12 ounce 大杯就到6蚊 around 呢個 range 度啦。即係一直呢1-2年嚟都係咁樣，跟住當然之前會再平啲啦，即係4個半至到5個半 whatever 咁樣。咁但係就即係你講呢個 Starbucks 即係連鎖店都已經係去到 equivalent of 8蚊澳紙，就真係有啲過分，好乸你，好誇張啊！但係當我係咁喺度投訴啲咖啡好貴嘅時候，係咪香港好似而家仲貴啊？聽說石醫生有冇呢個咖啡因上癮嘅問題？都係，因為我 prefer 飲茶嘅，所以就問題不大嘅。但係啡嚟講，我諗價錢都係喺呢個位冇乜點變咯。但係而家有呢個咩啊？瑞幸啊嘛，咁個競爭大咗，可能啲價錢就會壓翻低啲咯。係，但係譬如即係啲 independent 嘅 coffee shop 咁，都係要30-40蚊一杯。你當40-50咯 ，OK，即係貴少少咯，都係。OK，係。你講開呢個咖啡咧，本人今年呢個即係因着呢個 relocation 嘅緣故，就順便投資咗呢個咖啡機嘅，係啊，咁就咁我相信我冇計過數，但係應該已經回咗本嘅啦。而家出邊啲咖啡咁貴，呢個好易啊！係啦，咁係，同埋你買一 pack 咖啡豆咁樣，你譬如喺 Costco 咁1K 都係20蚊 Australian dollars， 同跟住唔差嘅啲 coffee。咁你1K 飲得切咩？但係我乜嘢咧？嗱，1K 飲得切咩 ？OK 喎，由1K。Well， 我唔知道你飲得切嘅意思係即係唔係你1K？你講緊1K 係即係開幾耐先？唔知，因為你開得我都唔知喎，開得你1個月左右，咁你都開始走得好犀利噶啦嘛。係，其實 OK 嘅，因為有時講真，有時係會飲一日多過一杯
嘅情況，或者係即係整兩杯咁樣嘅情況都會有出現嘅，所以嗰、個即係都唔會話deteriorate 得太犀利嘅咁。係咯，咁係咯，就係咁咯。咁又可以自己即係 experiment 下一啲唔同類型嘅飲品啊，整下啲avocado 啊之類嘅物體啊，係啦，或者其他需要 coffee 嘅東西咁樣。咁即係譬如假設如果第二時我想試下整 tiramisu 嘅話，或者其他咖啡味嘅甜品咁都可以嘅。呢樣如果係你自己中意飲咖啡，有 kind of 有一定嘅追求嘅話，我都覺得係即值得去投資嘅一件物件嚟嘅。我而家如果喺屋企嘅話，我都好少飲 espresso based 嘅咖啡，我都係手沖為主，咁所以就唔會喺呢一個範疇，但係出街就冇計咧，基本上。但係我而家好努力控制自己一日最多一杯咯，即係我去咗一個地步係可能飲多過一杯，夜晚瞓覺就開始冇咁順暢咯。同埋我而家時不時會食呢個褪黑激素瞓覺咯。係本國而家要呢個即係呢個 melatonin 咧，喺本國咧好似都比較難買咁。即係當然啦，我亦都冇用過呢一類嘅助眠產品嘅，係啦。咁就本國係要 prescribe 先買得嘅，所以我係香港或者喺加拿大買嘅。係啊，呢度係買唔到嘅就咁。係發夢見到喺英國以外嘅地方係啊，用呢個 melatonin 係好係啦，咁就頭先呢個由旅行講到咖啡啦，咁咧話說呢個話說咁即係過去呢半年嚟啦，當然啦，香港亦都發生咗好多嘅事情啦。咁而當然其中一件事嘅當然最大件事嘅嗰件事情啦，呢個火災啦嘅其中一個好細微嘅 repercussion 咧，就係導致到我哋陣間呢個綠幕院線咧要就住嚟講嘅，係啦，因為直到而家節目出街嘅時間咧，呢個Avatar 3係啦，咁喺香港以外嘅地方就係 Avatar Fire and Ash 啦，就係延遲上映過喺香港到而家都未上映嘅喺香港正式嚟講係啦，咁即係如果有其他主持有睇過嘅，有冇其他主持睇咗啊？冇啊，阿 Pat 你又睇咗未啊？未，我冇啊，冇興趣睇，係啊，冇乜興趣。我其實上一集我都冇睇，居然係咁啊！我對上一次入戲院係，唔係，我對上一次都唔係好耐之前嘅，對上一次係睇 Wicked for Good。OK，呢套我反而冇睇，係我今年入場就淨係睇咗即係2025年入場就淨係入咗2次咁。第一次就係睇呢個 Superman 啦，就係 DC 最新嗰套 Superman 啦。咁因為我係冇任何嘅做功課嘅情況之下入場嘅，佢開場嘅方式令到我以為佢係第二集嚇，即係佢係一樣啊，定係點樣啊？唔係，即係佢開場嘅方式係喺即係喺啲 action 中間開場嘅，即係冇，即係佢第一個 shot 就係呢個劇透晒啦。Superman 第一次戰敗之後，俾人第一次打敗咗嘅情況。係啦，咁而我冇預警，即係我冇任何 context 嘅情況之下入場咧，我就以為係咪就上一套電影嘅結尾嚟嘅咧？呢個咁樣，佢係 reboot 咗噶嘛？呢個係咪啊？呢個再 reboot 嘅，係啦，就係David Corenswet 做超人，就唔係阿 Henry Cavill，
係啦，咁樣啦，咁但係都即係事隔都幾個月啦，就不再呢個喺度重提啦。咁except to say that 其實係即係好呢個貼近時政啦，有啲嘢有啲位係啦，咁就同埋即係以一套可以熄咗個腦嚟睇嘅 superhero 電影，一套 popcorn movie 嚟講係交得足功課有餘嘅，係啦。咁而家咧，我理解就應該係喺 HBO Max 有得睇嘅，而家 streaming 咁，因為 DC 啊嘛，係啦，就係咁啦。咁快，即係第一套啦，上咗 streaming 啊，算快啦，因為7月定8月啊嘛，個 theatrical window， 喂，起碼澳洲個 theatrical window 係我記錯係7月。嘅8月嗰陣咁樣咁係啦，咁就係啦。咁第二套咧就係呢個 Avatar 3啦，咁就即係繼續秉承住阿 James Cameron 嘅優良傳統咧，都係喺技術上面非常之耀眼奪目嘅作品嚟嘅。咁我當然係去咗睇 IMAX 啦。係啦，咁睇 IMAX 嘅同埋 high frame rate 嘅版本嘅，咁就有一啲動畫係個 frame rate 係高咗嘅，就好似48定係60，咁就即係當然啦，呢個電影嘅一般嘅每秒幀數就係24個 frame 啊，咁出到嚟咧，其實你睇到佢邊啲位係 high frame rate， 邊啲位係 standard frame rate 嘅，咁嗰個即係個轉折位好似有少少突兀咁樣，係啦，尤其是啲即係 time frame rate， 你睇到有啲位係啲 animation 會話到俾你聽係，佢嗰個 frame rate 同本身電影其他部分係唔同嘅，嗰啲 movement 啊嗰啲會有啲分別咁樣啦。咁劇情嚟講咧就你可以當佢分幾個 chapter 咁樣啦。咁就which 即係或者有幾條唔同嘅主線係 kind of同時進行咁樣，咁就你話有冇悶場咧就冇嘅，咁即係3個鐘啦，但係覺唔覺得似3個鐘咧？咁就唯有見仁見智啦。咁如果你覺得係即係有啲位你可能覺得同 Avatar One 或者 The Way of Water 係差唔多，都係嗰類劇情嘅，因為其實有啲係會有啲kind of 重複或者係主題上類似嘅劇情發生嘅，咁但係佢今次即係我會講嘅就係嗰啲演繹嘅方法或者嗰個劇情嗰個即係 package 嗰個手法又會同上次有啲唔同咁樣，咁就即係熟悉得嚟又有啲新意咁樣啦，係啊，咁同埋今次係最呢個點講咧？即係阿 James Cameron 最呢個派邊嘅一部 Avatar， 即係 in terms of 個 rating 嚟講，即係係即係嗰個會有啲係比較點講咧？即係佢又唔係去到 18+， 但係佢。即係佢會有啲位，有其中一啲位係即係點講咧，係 sensual 啲啦，就又未去到 sexual 嘅，但係就即係個感覺就係即係會 tap into 嗰一 part 嘅嗰一 part 嗰度咁樣，係啦咁樣，咁即係。你話係唔係即就唔會話個個都會想入去睇第二次嘅，咁但係即係我就覺得 OK 嘅，即係如果你中意嘅話，睇第二次就絕對冇問題嘅，係啦，咁即係又係有咁大個 mon 啊，咁大個 mon 啊，咁你 4 唔 4DX 就另一樣嘢，係啦，咁即係我上次 Way of Water 嘅時候都講過嘅，我上次 Way of Water 係睇 4DX 啊，咁佢係唔記得開機嘅嗰個operator 唔記得開 4DX， 即係又開咗佢。記得喎，你有講過係。要開咗條片，跟住然之後坐咗喺度定咗，未喐嘅張凳，搞乜鬼？係啦。
係跟住結果佢又 reboot 咗咁。希望今次如果即係我，因為我唔係睇 4DX 啦，咁希望今次冇人呢個世界上冇觀眾係會出現呢啲咁樣嘅情況啦，係啊。石起山咧，唔係石起山有冇睇《尋秦記》啊？冇啊，但係我見 Fred 好 hit 喎，最近係好 hit 喎，好似即係喺呢出劇出嘅時候，應該覺得係喎。唔係你講電影定係係得2-3歲。電影定係原本套劇先？原本套劇得哦， 2-3原本套歲劇係嗱，唔係因為即係點啊？即係啲人係因為套電影就揾翻原本2001年嗰套劇嚟睇。係咪 TVB 有重播定係乜鬼嘢啊？我唔知啊，我冇。應該係重播咯。喺呢個電影之前，我見我身邊嘅可能係嗰個年代嘅差距啊，所以我身邊嘅人都有特登買飛入去睇。有啲朋友 Green 係咁邊都有去睇，跟住我心話我冇，係話好似即係可能90後嘅係啊童年回憶係咯。係啊嗯，係啊冇啊。咁細 A 山咧有冇咩特別睇過嘅要推介啊？咁我可以講一講嘅，咁因為我不嬲都有睇開呢個NHK 嘅晨間劇啦，咁就係一個即係每日就會有一個15分鐘嘅劇咁樣嘅。咁因為正常日劇咧，咁就係通常係一個禮拜做一次咁樣，每次1個鐘咁樣啦，咁就咁晨間劇就每日都有嘅，咁就會短啲咁樣。所以我覺得係比較容易啲入口嘅。咁而家做緊呢個就係叫做呢個怪作家之妻啦。咁因為晨間劇本身會比較多係講一啲日本嘅歷史上面嘅人物，即係點講咧？叫做原著改編咁樣啦。咁呢個就係講緊呢個故事就係講緊阿sorry， 我睇翻個名先。係啦，係等下先，係啦，就係講緊喺19世紀嘅日本就啱明治維新之後啦，咁就有個西洋人就嚟咗日本，咁就去做採訪啦，咁慢慢地又結識咗一個比較貧困嘅日本當地人啦，然後結婚就開始對怪談呢樣嘢有興趣嘅。咁而家做緊大概可能做到一半左右啦，咁我覺得都有趣嘅，咁啊大家可以去睇下咁樣咯。咁阿細生你用咩途徑嚟？係咯，佢每日都出啊定每個禮拜啊？Sorry， 頭先聽唔清楚。咁我平時咧就係用呢個，以前我用 KKTV 嘅，咁因為我自己本身習慣用台灣嘅 service provider 啦，我覺得佢哋喺日劇方面會做得比較好啲嘅。咁但係就啱好係今日咧，咁就佢哋又宣布就執笠啦，咁樣就所有嘅日劇咧就俾翻 Line TV 去做咯。咁我覺得 so far 就 Line TV 個 UI 有啲難用，不過我覺得仲好過黃標嘅，即係黃標始終佢係唔少日劇嘅，但係都可能做得冇台灣咁好啦，或者可能香港睇日劇嘅人口比較少，係咯。係咯，同埋都係比香港平嘅，我諗30-40蚊一個月咁樣咯。咁我覺得 so far 都用慣咗咁樣咯。我覺得香港係少啲人睇日劇，同埋多數第一句都係問你 Netflix 有冇。不過我係咯近呢幾年有冇好咗？因為我見即係以前喺呢邊都多人係即係淨係睇 Netflix，但係近呢1-2年都多咗人係訂5000個 service 咁樣，基本上你講邊個 service 都會有人答到你啊！我有啊，等我今晚翻去睇先咁樣。你講開呢個 Netflix 同日劇咧，就我喺呢邊係睇到係一個禮拜 delay 嘅。而家大部分即係而家有幾個電視台嘅即係 prime time 嗰啲黃金劇集都係kind of 同步咁樣咯，係啦，就一個禮拜之後就有得喺 Netflix 上架咁樣嘅，都 kind of 緊貼嘅而家係啦，但係都即係當然你相對呢個無限嘅韓流就因為太遲。
係啊，我覺得呢一兩年咧，其實 Netflix 係對日本嘅資源投入係多咗嘅，多咗好多 Netflix 嘅原創嘅日劇啦，或者可能日韓合拍劇啦咁樣嘅，亦都好積極咁去買翻啲以前嗰啲經典日劇啦，咁樣咯。咁所以我覺得 Netflix 都可以，即係要睇日劇嘅話都可以訂嘅，我覺得係咯。冇啊！而家長期處於一個好想 cut Netflix 嘅狀態啊！即係頭先開咪前有講，基本上我而家睇 Netflix 嘅時間少之又少。我今年成年淨係睇咗一套 Boots 啫，即係最主要睇嘅原因都只係因為呢個美國國防部唔滿意套劇，等我就睇下套劇係咩樣先，都唔覺得佢特別好睇，即係可以睇得過咯，但係唔係啲會周圍同人分享嘅劇咯，即係唔似得呢個反而 Apple TV 我今年睇咗完整地睇晒成個 season， 睇咗3套。Severance 係咪今年噶第二、第三季？多 search 下先。我睇咗呢個Severance 啦，Severance 我覺得好睇啦，跟住睇咗 Slow Horses 新一季啦，英劇基本上我之前季都係 binge 咁睇噶啦，但係因為今年係跟咗呢個全世界一齊睇啊，所以就要每個禮拜咁樣睇一集啦，好痛苦，但係都 OK 嘅。跟住同埋啱啱上個月就睇咗呢個上個月就睇咗呢個 Pluribus 啦，就係呢個基本上個 setting 就係全世界都俾一個外星嘅病毒感染，有一個 hive mind 啦，跟住得唔知11、12個人係冇事嘅啫，咁我哋就 follow 其中一個主角就係一個美國人，就係呢個 Carol， 係好睇嘅，我強烈推介。即係如果你係 OK Severance 嘅話，你都應該會 OK Pluribus， 我覺得。係，我覺得佢個第一集都係即係好引人入勝嘅，即係你一睇完第一集，其實仲因為佢個 setting 好特別啊，咁就同埋你有少少嗰啲咧，即係如果係你，即係你係其中一個呢啲冇受感染嘅人，你會點咧？即係你又會喺度，即係你睇嘅途中就有少少，即係自己會係似 Carol 啊，定係似另外一啲冇受感染嘅角色嘅反應咧？咁樣咁，所以幾得意嘅。推介但係因為佢 Apple TV 呢一套劇係一訂咗2季嘅，所以你都預咗就係呢一季個故事係完唔到嘅，基本上即係佢作為即係你唔可以話佢完唔到嘅。其實我覺得佢作為一個故事嚟講，第一季都係完整嘅，即係你當 open end 咁樣，其實係完整嘅。即係如果你係其他唔係一訂2季，你第一季俾人 cancel 咗，都唔會屌鬼嘅故事嚟嘅，但係就想睇埋第二季咯。而家唔知幾時先會出到第二季。係強烈推介。同埋今日係1月1號啊，英國時間傍晚就會有呢個Traitor UK 嘅第四季上映啦。就唔知我冇喺呢度講過 Traitor 啊，好似冇喎。Traitors 好似冇，係咯 Traitors 咧就係基本上就係你當狼人殺綜藝版啦，就係基本上英國嘅話，好似咁多季都係12集9集，基本上就係每一集 banish 一個人同埋殺一個人啦，咁就其他即係狼人咁樣啦，基本上就係好好睇，因為咧幾個月前咧就啱啱上咗呢個 Celebrity Traitors 啦，就係為慈善嘅名人 Traitors 咧，我覺得嗰季係最好睇嘅。即係如果未睇過嘅朋友咧，可以睇咗 Celebrities 嗰季先嘅，因為咧你一掹走咗嗰個個人元素咧，啲錢唔係落自己袋咧，我覺得啲人 decent 啲啊，同埋冇咁癲啊！我覺得成件事即
即係大家都係 for good cause，即係大家都係嚟 enjoy 個 game 咁樣。咁其他唔係 celebrities 嗰啲咧，即係啲錢落自己袋咧，變咗有時會睇到好猛陣啦。即係你睇得出係，即係有時有啲位就係即係因為個人利益在前，所以就會有作出呢一啲決定咁樣。咁但係名人版就因為係為慈善為公益，咁基本上就係冇咗呢個因素，我覺得係好睇啲嘅，同埋個 ending 都好睇嘅。即係如果因為嗱呢啲就真係唔好劇透，唔好自己 search 個劇透添，係都影響觀感嘅，我覺得。因為我就唔係跟住電視 schedule 睇嘅，我就 delay 咗2個月。基本上出結局嘅時候，咁你知你個 Instagram 係好受你平時睇開咩影響噶嘛？基本上我就係finale 嗰一集一播完，我個 Instagram 就已經即刻話嗰個人 road to become champion 咁樣類似嘅 views 已經出現咗，跟住我就想OK 係啦。咁但係係好睇嘅，即係就算你知道咗結局都係好睇嘅，我覺得。係啊，咁今日就會出第4季嘅第一集啦。咁呢個就唔係名人版嘅，名人版已經續咗第2季嘅啦，應該都係年中年尾，今年年中年尾會有。係啦，睇下今年會唔會好似往年咁樣，因為往年咧就係BBC One 會播第一集啦，同一時間咧 BBC iPlayer 咧係會上晒頭3集嘅。OK，係因為 iPlayer 上先就會有呢個 kind of 唔同步嘅情況出現。咁就睇你係啦，睇你想點啦。即係有啲人就中意一次過睇晒3集，咁你未來3個禮拜都冇新嘢睇，或者有啲人就中意等翻 Linear TV 播，先有嗰種即係直播感咁樣咯。推介，我覺得英國版好睇，因為我睇咗一季澳洲版，有啲唔好睇。睇咗2集美國版，唔中意。我覺得英國版係即係英語區嚟講係算比較好睇，因為我冇記錯，好似係荷蘭定唔知德國節目改編嘅。咁嗰啲歐陸版我都睇過啦。我睇咗2集紐西蘭版添啊，嗰個係最差㗎，千祈唔好開紐西蘭版，即係。因為我哋就係睇完晒英國嗰啲咧，就開始執刀撈埋咁樣撈其他，因為 iPlayer 係有齊晒我頭先講嘅所有版本嘅。係啦，即係咁大家如果有 VPN 就可以自己走過嚟英國睇啦。係咯。又唔係一隻影視作品嘅話，主要係呢啲啦。太舊嗰啲就費事講，太舊嗰啲自己都唔記得。係啊，好。石醫生近來如何啊？有冇嘢係可以分享㗎？有冇？近來就份工比較忙，就主要啦，冇時間做咁樣啦。咁下一年就想去考車牌咯，因為即係第日自駕遊又方便啲啊！即係如果去第日度住嘅話，咁轉牌又唔使咁麻煩啊咁樣咯。不過仲未諗到究竟考自動波定係考棍波 van 仔好咯？考棍波啦，但棍波唔好難咩？即係一個新入門嘅人嚟講，好多嘢又要夾幾粒子又要成咁樣嘅咩？其實都係學嘅啫，即係係。哈山個棍波定係自動波牌嚟㗎？唔係因為 New South Wales 呢度冇分嘅，咁唯一有分嘅就係如果你係 automatic 考到個牌嘅，就係你第1年紅 P 嘅時候就唔可以揸棍波車，但係之後 Green P 嘅時候都可以嘅。咁我係考自動波嘅，我即係我學車係學自動波嘅，我冇意欲去學 manual。不過你咁講，如果你係香港換牌換過嚟英國，係你就算係自動波牌，你換到過嚟都係 manual 牌嚟嘅。係好抵嘅，即係佢唔會分，好似分翻，係因為佢唔分波。英國冇嘅，好似唔係有嘅咩？英國主流都係棍波，係啊，主流都係棍波，除咗而家啲 hybrid 同電車咯。嗰啲比亞迪係，但係件事我再研究下睇下。
唔係，但係我覺得學棍波係係好玩嘅，但係我學完我都冇揸過咯。同埋我而家你俾架棍波車我揸唔到咯，居然係咁，係我覺得我會瘋狂死火咯。係嗯即係始終腳車少啲行嘢係係。你係 kind of 視乎你想學車，你係想做乜嘢？你想攞嚟做咩？你真係想玩車啊？你係想搵食啊？定係你係想純粹有個牌啊？定係你其實真係想揸車嘅？咁就即係有好多唔同嘅出發點嘅，我覺得。咁即係冇啊！你同埋揸車呢樣嘢又係。In a way 又係你越揸得多就會越熟嘅，即係譬如我自己咁樣都係，即係尤其是而家尤其是去到近呢一年係需要依賴部車多咗嘅時候，就即係冇你揸都係要，唔想揸都係要揸，但係係咯，咁就會即係熟悉咗嘅係會。即係練得多就會熟咁樣。嗯，係啊。咁諗法，我試下去考下棍波，好似好玩啲喎。係棍波就應該其實係嘅，應該即係呢啲人係咯。我成日都好想學翻棍波，因為真係，因為咧喺歐洲好尷尬，就係你一租車咧，你如果唔識揸棍波咧，你啲車就一定係 premium 或者 luxury 嘅 grade 先有咧。係貴好多咯，係啊。反觀而家喺澳洲係啲人想揾架 manual 車都有難度嘅，即係新嘅話，舊嘅咁當然有啦，但係新嘅話嚟講，啲車廠都越嚟越少入棍波嘅 model 嘅，係啦咁樣咁係啊，所以就即係變咗某程度上，就連啲所謂 performance 嘅車款都開始係有自動波嘅時候，咁就即係有自動波版本啊嘅時候就，即係更加就啲人都話呢個棍波車就係個主要用途就係防盜。喺英國冇呢個作用，因為我啲新車都仲係棍波，好落後。對於我呢啲唔識揸棍波嘅人嚟講，我唔知算唔算，我唔知又算唔算話係落後嘅，但係就算係，但係其實係咪就算 hybrid 都會有 manual 㗎 ？hybrid 就應該全部都係自動波㗎啦。好似冇乜點見過 hybrid。係咯，即係譬如以歐盟啦，我 in your case 歐盟隔離啦嘅市場嚟講，應該都係要有 electric 元素嘅車係會越嚟越多，即係嗰個就算佢最近係放棄咗呢個完全禁售油車嘅目標啦嘅時間目標，但係你 electrified 嘅車只係會越嚟越多嘅啫嘛。好似而家 hybrid 嗰啲都冇嗰啲減免性嘅啦，都係要全電車先得。係澳洲就係 plug in 同埋純電先有減免，同埋都睇緊話究竟會唔會再係有咁大嘅減免，或者係即係縮細佢，定係甚至完全取消？我想問咧，即係延伸咁問啦，咁就係兩位而家喺英國同澳洲啦，咁其實電車除咗 Tesla 之外，仲有咩牌子都係咪都係啲大陸牌子嘅車多啲啊？唔係喎，其實呢邊多電車嘅，因為咧嗱呢邊啲電車易睇嘅，即係我唔係啲會成日留意車牌子嘅人啦，或者車款嘅人啦，但係如果佢個車牌咧，即係以前歐盟嗰個位。嗰個左邊車牌左邊有一個位，之前係預留係俾歐盟 logo 噶嘛。如果嗰個位係有一條綠色嘅巴咧，就係電車啦。跟住你就會見到啲
你好似人生冇見過嘅電車咁樣嘅，即係Polestar 多啦，但係唔算好多啦。Tesla 多啦，應該最多啦。如果你就咁望落去，其實 Mercedes 都多，Audi 都多噶。係啊，所以係多唔同款嘅，係喺英國嘅話，同埋好多 MG 喺澳洲 MG 都係大陸車，係咯，係咯，澳洲就係MG 同埋 BYD 多啦。咁即係你要講開又講咧，譬如 at least 以 New South Wales 嚟講咧，EV 都係有一塊牌要貼喺個車牌嗰度嘅，係有個藍色三角形寫住 EV 咁樣嘅牌嘅貼紙貼上去個車牌嗰度嘅。但係咧就係連普通嘅油電 hybrid 都包嘅，咁所以其實你見到成街所謂 quote unquote EV 咧，其實好多都係 Camry 嘅 Uber 嚟嘅，係啦咁樣。咁就你話澳洲嘅電車牌子就主要都係真係中國牌子多嘅，BYD 啦最多同埋呢個Polestar 都多啦咁樣。咁 BYD 甚至係標榜話係即係真係越出越平咁樣，連其他廠冇乜出嘅細車款嘅電動車都有出咁樣。咁另外就即係Mercedes 或者 Audi 就比較少見啦。咁但係都有啲即係 high end 嘅 model 嘅。咁 Tesla 亦都唔少嘅，係啦咁樣。咁Toyota 就近年終於起碼有第一款嘅 battery EV 喺呢邊就呢一兩年終於有出現啦。咁據我了解呢個 Mazda 下年定係今年咧，即係2026或27咧都會有電動車款嘅。但係 Mazda 嗰部咧係一部 rebadge 咗嘅中國車嚟嘅。班文話佢話喺英國見到嘅就係多數都係比亞迪同埋 MG 係多嘅，但係我覺得倫敦見少咗比亞迪喎。比亞迪舊年前年見得多啲，但係唔知點解今年突然之間咧好似消失晒喺路上咁樣。跟住佢話係啊，Birmingham 嘅電動巴士全部都係有比亞迪 logo， 巴士係比亞迪嘅，同埋巴士咧仲有嗰陣大陸味添嘅，即係大家都會明白嗰種唔知點解大陸做嘅巴士咧係有嗰陣味咧，係唔知點解嚟到英國都有嗰陣味噶。係咪講緊以前西鐵定馬鐵呢個第一輪假天狗嗰種膠味？係啊，嗰隻咩大陸味咧係縈繞不散一段時間嘅，每次有新車都係啊，巴士都多係大陸嘅巴士，但係電動巴士，但係私家車就少啲咯。我見因為我呢輪成日揸 Zip 卡嘅，即係基本上就係啲短租嘅車啦，就嗰隻車叫乜鬼嘢咧？成日揸到，成日見到嘅，佢叫我撈緊Vauxhall，佢嘅電車都係多嘅喺英國。係，但係 Zip 卡唔係收皮咩？係啊，Zip 卡喺倫敦收皮啊！我而家好沮喪啊，因為即係我呢度同 High Street 都係有啲距離噶嘛。咁基本上我有睇過，我哋有計過，就係我哋搭巴士或者搭 Tube， 我哋兩個人去 High Street 係貴過我租架 Zip 卡踩快少少去到咯。咁，我覺得呢個好即係。對於即係 TFL 嘅 pricing 嚟講係一個控訴嚟嘅，亦都即係側證咗點解呢個 Zip 卡會收皮咯。你如果以本傷人嘅話，你最後都係 sustain 唔到噶。係啊，Zip 卡收皮好最，所以我話同埋最慘係冇 alternative 啊。係啊，冇計。係啊，因為 Zip 卡個 fleet 係全 electric 噶啦，而家唔係而家啦，即係佢臨執笠前啦。係啊，所以都多電車其實英國，同埋好似多啲唔同種類咯。但係 Polestar 真係少見咗，因為啱啱嚟嘅時候見到好多 Polestar 噶嘛。
係近年少見咗，唔知係貴啊定係乜嘢？你計里數嘅話，其實可能都劏得噶咯。如果真係 Uber 嘅話，係。其實Kia 同 Hyundai 啲電車都少見咗，我之前成日見，但係近年冇乜點再見過。係香港咧，香港啲電車係咪都係國產車為主？係喎，電車喺香港點樣咧？都係比亞迪啊、Tesla 多咯。喺近來係多咗啲大陸牌子，係咩蔚來啊嗰啲，但係係咯，主要都係比亞迪同埋 Tesla。係，可能其實真係可能其實真係隨時澳洲仲多呢個中國牌子多過係喺香港嘅呢個咩 Zeekr 小鵬啊，喺呢邊都有幾個 model 咁樣，跟住其實同埋有一個現象就係，就算有車嘅時候都係嘅，你嗰啲上汽啊、長城啊嗰啲係會出好多唔同嘅 sub brand， 即係或者 mark 出嚟。即係一個 kind of 一個專屬嘅品牌咁樣，咁譬如係啦 SUV 就會有SUV 就係 Haval， 家庭 SUV 就係 Haval， 跟住然之後扮 G-Wagon 嘅扮 G-Wagon 或者 Jimny 嘅偽四驅車就係叫做 Tank 咁樣，如此類推咁樣，咁就即係講啱啱頭先嗰兩個都係長城嘅sub brand 嚟嘅，係啦咁樣咁我上次開咪有講過我炒車噶嘛，係嘛？我上次開咪好似有講過呢個炒車嘅經歷，好似可能有講過啦。咁就嗰時保險公司就俾咗架有俾咗架 Cherry 我嘅，係啦。咁就揸到係以我一個唔中意揸車嘅人都揸到興嘅，係啦，係啦。係啊，即係好學唔學，你走去學人哋整嗰啲笨拙嘅偽四驅車呢啲 crossover SUV 必須死嘅車款。我覺得英國好似少啲車越嚟越大部嘅嗰個劣質文化，居然係咁，好似冇咁。你喺倫敦就你喺 London 就話可能係，可能喺市郊都仲係都係真係差唔多。係，我見啲車係真係喺街邊啲車都唔係真係嗰啲，係因為呢邊真係軍備競賽。唔係，同埋倫敦你又要泊位又要剩，係呢個多謝係咪要多謝簡世德多謝 ULEZ？ 我去米蘭嘅旅行嘅時候咧，即係周街都係 Fiat 噶嘛，嗰啲 Fiat 好乸 Q 啊，佢嘅電嘅 Fiat 得2個位，仲細過 Smart 噶。係 Q 到癲，係佢嗰啲，我唔知你係咪講緊嗰啲 Quad Cycle 咧？但係其實 Quad Cycle 喺呢邊係犯法嘅，好似喺呢邊係唔 compliant 嘅。點解嘅？係嗰啲微型汽車，好乸 Q 喎，勁想買架返英國，又唔使煩泊位喎，即係你倫敦都唔係易泊位噶嘛。搵唔到，係啊，倫敦泊位都難，係啊，但係你講話即係軍備競賽呢邊就應該冇美國咁大鑊嘅，但係就都係一擔擔噶啦，都係個都係啲車越積越高，越買越大份咁樣，連啲即係呢邊有實質需要嘅，即係農夫車都越整越大，嗰啲 pickup truck 真係冇眼睇。我覺得 pickup truck 冇喺英國流行，真係好感動。係，我想講喺呢邊咧，即係真係話係攞嚟裝工具啊，或者係真係農夫車咁樣用嘅 ute 咧，其實以前唔係 pickup truck 咁樣噶，但係近呢 kind of 近呢10幾年就開始二合為一，或者即係基本上係被取代咗，就變咗都係
都係 pickup truck 咁樣款嘅車咯，就但係都係叫做 Ute 喎，但係其實個概念就已經被偷換咗啦，好不幸地。係，因為原本嗰啲係車底噶嘛，以前唔係積高咁樣噶嘛。我而家都係未有，我一日都係未離開倫敦之前都冇呢個置車計劃。係啱啊 TFL 太方便啦。係。雖然你講大家都咁講係咪即係你係長期係會計劃係會離開倫敦？睇下啦，睇下點啦。好，即係雖然大家對 TFL 好大怨氣，但係處於一個即係你習慣就 OK 嘅啦，大家即係唔需要咁介懷。遲到係可以嘅，冇人會怪你嘅喺倫敦遲到。如果因為 TFL，居然係咁。係啊，你 send 個 text message 就 OK 噶啦，大家都明白，大家都理解。係，即係你講開揸車呢樣嘢咧，我覺得即係我覺得呢個係即係心態係一樣，即係揸車嘅心態咧係一樣都好值得研究嘅嘢，都頗為我覺得係 underreported 嘅，尤其是係講緊係你喺香港出世、香港大，但係移民咗去第二度嘅人啦，講緊就係話即係啲人出到去之後，究竟同汽車嘅同私家車啊嘅關係係會點樣轉變咧？我覺得有好多人係咧，即係就算 even 喺香港都已經係啦，但係出到嚟更加係咧，就有啲即係報復性開車嘅心態。我覺得我唔知你有冇留意到，可能你啲 friend group 啊或者呢個社交媒體啊啲人。係啦，即係我講緊嗰啲報復性開車嘅心態咧，就係揸翻夠本啊，要係啦，即係搬到嚟到外國就要乜都要揸車做嘅咁樣，乜都要泊架車喺度隔離先得嘅咁樣。我覺得都兩類人嘅，有啲就係即係咁樣報復性揸車啦，有一啲就係即係唔慣楞住架車嘅生活咯。係。我覺得好睇你係邊嘅，即係如果我哋喺倫敦，你泊位又貴，又好似香港咁煩嘅話，你都係有嗰種唔想楞住架車嘅生活。但係即係而之前我喺 Auckland 或者喺 Christchurch 都係基本上乜柒都係揸住架車，因為你都冇其他選擇。係啊，但係即係都一啲人嘅，即係好似我呢輪啲國內旅遊，其實多數都係搭火車噶嘛，因為其實即係英國火車系統係唔係好理想，但係都唔係 Deutsche Bahn 咁樣啦，都係搭得過噶，咁所以我係唔係好似 Deutsche Bahn 咁樣，呢條線都幾低喎。係啊，咁所以我都係長期都係搭火車，跟住時不時都會有人問啊，點解唔揸車啊？租架車咪方便好多。跟住我點解要咁樣辛苦自己揸5個鐘上去啊？我搭火車舒舒服服唔好咩？係，其實呢個即係所謂 road trip 呢樣嘢咧，嗰個大家 miss 咗嗰樣嘢就係，其實對於揸車嗰個人嚟講係好辛苦嘅。咁尤其是如果你冇得輪更咁樣去揸車嘅話，去 take turns 嘅話咧，就你得一個 designated driver 就更加辛苦嘅。其實即係有啲 trip 你係一定要揸車嘅，即係好似我可能年中會上一轉 Scotland，咁我都係會即係可能火車或者飛機上到 Edinburgh，跟住喺 Edinburgh 開始租車咯。即係因為你上 Highland 上城嘅話，咁你就變咗有架車係方便好多嘅。咁但係我唔會成程揸咯，係好辛苦咯。即係之前就算我去嗰啲細灘，我可能過 Canterbury 啊嗰啲，全部都係搭火車，太方便啦火車。係我去 Canterbury 搭火車仲可以搭HS1 添，係啊，比貴啲可以搭 HS1。係啊，去 Stratford 行 Westfield 都可以搭 HS1 啦。係係啊，你可以感受。係我發覺咧，我哋個 YouTube 咧係我發覺我哋個 YouTube 係收咗皮嘅。係啊，我 stop 咗佢啊，因為佢拖死緊部電腦啊。哦，係，所以我 quit 咗。好啊，我哋就係要再係啊，我再研究。
係容後處理，係咁我承認我絕對係屬於後者嗰啲咧，即係極度唔中意俾架車楞住嘅人嚟嘅，即係我覺得係我真係慣咗喺香港出街，你可以即係 kind of last minute 先決定去邊度咁你有架車其實就你要諗，其實成日就係要諗住泊車，你架車擺邊度咁。我成日好中意一個比喻就係咧，即係你啲人去東京咁啦，係咪？就即係成日 last day 要揾行李 locker 咁你架車咁你個篋你都係有4個轆咁樣，你都係要揾地方嚟 store 起佢噶。你覺得即係我覺得你步行，你即係尤其是講緊啲人話，如果話冇得免費泊車嘅話，因為你出到嚟，其實大部分即係唔係大部分啦，即係一定部分嘅區域都係唔使俾錢泊車噶嘛。雖然都即係開始啲council 各樣啊，都開始將啲泊車係改為收費咁樣。咁但係即係都仲有好多地方可以免費泊車噶嘛。咁就即係你其實你俾呢個行李 locker，你喺東京俾呢個 luggage locker，你心甘情願嘅喎。但係點解即係一變咗個泊車就會起晒槓咁樣咁即係呢啲各種嘅心態啊，點解你由其他嘢一變咗做架車就會有一個轉變喺當中咧？咁就都好有趣嘅，係啊。同埋喺 Threads 咧，成日都會見到啲人即係就講好多即係關於揸車嗰啲嘢咧，就係啦，都係冇我個 friend 好少係揸車嘅嘢。係啊，居然係咁。我 friend 而家全部都係啲肉桂狗嘅焗爐。問好哦，你竟然冇中到呢個？基本上就係啲人去日本抽一番獎，但係個個抽中咗最大嗰個獎係攞咗焗爐翻香港咯。係，good luck 有焗爐香港係用係啊呢個220V 嘅電壓用110V 嘅焗爐。係啊，係啦，好開心啊啲養成各樣意外係啦，或者有得變壓器就變壓啦，但係應該冇得咁變啦，係嘛？精彩。我 friend 全部都係啲無聊嘅嘢，冇我 friend 好和平啊，冇乜鬧交，即係同以前用 Twitter 唔同，冇乜鬧交，冇乜。居然係咁，時不時會睇到嗰啲台港大戰，但係嗰個頻率唔算好高。係，係咁最近其中一個 topic 就係呢個 privilege 啊，係啦，咁就即係由點樣譯 privilege 開始去到點樣理解 privilege 呢樣嘢啦，咁就都講咗幾日啦，咁就呢個有人譯咗特權啊嘛，咁即係或者用台灣中文嘅語境嚟講就譯咗個特權啦，咁跟住有人表示話，即係喺香港嘅語境就唔理解啦，或者覺得唔 make sense 啊，即係呢度講緊嘅 privilege 係講緊人生當中啊，即係我估香港最近即係廣東話入面最近嘅講緊咩家境，係咪啊？家境都係一個係啦，嗰種 sense 啦，係啦咁樣咁，即係當然仲有其他嘅，即係文化資產啊等等咁樣啦。咁法國咧就有人咧係即係當然首先係台灣網友整咗個台灣嘅即係 privilege 嘅即計分表咁樣啦 ，kind of 或者計分嘅 questionnaire 咁啦。咁然後就有人轉咗做呢個香港版咯。係啦，係啊，咁即係啱啱頭先開咪之前都俾大家做過呢個，即係睇過份問卷咁啦。阿 Pat 就直情係話過唔到呢個 Institutional Review Board 嘅，真係唔得啊，過唔到啊！啲問題黐撚線，又重複啦，又沉啦，跟住咧又唔知佢想問乜啦，跟住咧你答完啲問題咧，即係又你啲 option 又 set 得差啦。有啲唔知點，係當問題都好 ambiguous，都唔知點答好。係有啲位我會明，即係可能係逼你覺得你個 vibe 覺得點就點答嘅，但係
即係可能係你個 present，即係你而家個 vibe，你想點樣去 contextualize 翻以前你細個係點嘅，就可能某程度上個 designer 覺得你係印證咗你而家嗰個位置係喺邊度咁樣，咁但係即係難答嘅。我睇住啲問題都覺得好唔 make sense 嘅，好多嘢都係即係分得自己啲分層，一係太刻板，一係就太籠統啦，有啲係啊。即係譬如你有條係問咩法律或醫療嘅即係 emergency 咁樣啦，咁佢起碼 word 得差，最少起碼 word 得差，佢個 wording 令人覺得係 both 法律 and 醫療，就唔係 either 法律 or 醫療。最起碼就係咁樣，咁係咯，咁 which 我即刻我哋頭先以後我都即刻講，喂法律問題首先就要避免，首先就係會避免遇上法律問題啦，係咪先？真，首先唔應該會出現呢個問題。係，同埋佢嗰啲學術問題亦都好即係有啲關於學術嘅問題都比較搞笑嘅。你問完你有冇學英文之後，又問你屋企人即係講英文點樣咁樣，即係總之佢啲 wording 係好係啦，就係頭先講嗰兩樣嘢，籠統同埋即係又籠統之餘，又冇辦法去即係 kind of 釐清到究竟係想問乜嘢咁樣，咁係咯，就係咁，同埋佢好似佢重視咗個複製性多過，因為其實有好多嘢呢啲嘅即係所謂嘅社會經濟階級啊嘅因素，係會複製噶嘛，其實即係都發現，即係從呢個經驗嚟講都發現到，但係佢亦都忽略咗話係其實係可以跨越呢啲 barrier， 或者係有方法去突破呢啲即係既有界限嘅，即係譬如可能係爸爸媽媽英文唔好或者唔識英文，唔代表你學英文 necessarily 就係會難噶嘛。即係雖然係 more likely， 但係唔一定噶嘛呢樣嘢。係尤其是呢個世代。係。咁啊咁講，social capital 唔夠，同埋同自己努力都可以，即係唔矛盾嘅，我覺得。係當然啦，呢個即係份文件，我覺得呢個你有睇過嗰個 background 噶嘛？係揾唔到任何嘢噶嘛？係咪啊？個 background 即係嗰個製造問卷嘅人。製作問卷嘅人，佢首先佢個問卷冇講到佢係來自邊度啦，嗰個 tools 裏面係啦，跟住然之後再去揾佢版權，佢個 attribution 係一嚿叫做Hong Kong Social Mobility Project 嘅嘢，跟住個版權個 copyright 係2024年嘅。咁譬如如果我即係呢度咧 Google 而家都 dog shit 啊，係啊，咁就但係譬如我就咁 search 嘅話咧，我用引號嚟 search 指定嗰條 string 咧，都係冇嘅。係都係揾唔到有嚿嘢叫做 Hong Kong Social Mobility Project 嘅。不過呢啲網上嘅就唔使太認真嘅，我覺得。係呢個就即係都係主要有樣嘢攞出嚟，即係講下咁，但係係咯，即係我見其實即係甚至有人再跳脫啲嘅就係會諗到係話其實即係呢個咁樣去睇所謂 privilege 嘅 framework， 根本其實都係即係睇出側重個人責任 rather than 係成個即係社會
成個社會大環境嘅其他個人不可控嘅因素個喎咁樣，甚至係即係再真係即係 well beyond 左膠，真係左翼係真係 Marxist 嘅人去講翻去佢哋即係階級嘅理論嗰度，咁亦都有嘅，係啦，咁就冇引申出啲好有趣嘅討論啦，係啦，即係諗下係喺呢個，你諗下係喺阿馬一龍買咗 Twitter 之後，跟住先至出現到呢個即係中文圈終於有人係。終於係多人玩呢個純文字社交媒體啦，但係就結果其實 loop 翻嚟，可能其實係即係啲睇開英文嘅人10幾年前已經 loop 過㗎啦啲 topic，都真係。但係我覺得係都係一個即係進步嚟嘅，即係開始有呢啲討論係好事嚟嘅。嗯。同埋我都樂見一個比較活躍啲嘅純文字討論嘅 social platform 啊，係即係唔係即係 Twitter 咁多年，香港都好似唔多人用咁樣，係所以而家 Threads 都 OK。我而家長期流連都係 Threads 同呢個Blue Sky， 係，跟住其他 social media 都好少用。即係 Instagram 可以，但 Blue Sky 太無料到咯，真係啊！我而家最多係New York Times 同 Economist 同 Reuters， 好似代咗佢代咗去睇新聞標題咁樣，即係仲要咧，你撳入去全部都係喺 paywall 入邊嘅，係啊！即係而家連 Reuters 都係去 paywall 入邊咁啊，所以就係。但係 Guardian 冇喺 paywall 入邊咯，係冇計，所以多數都係流連 Threads， 同埋 Threads 咧有樣嘢咧好 addictive 就係因為你 Blue Sky 咁你睇完就冇噶啦嘛，但係你 Threads 你每一次 refresh 咧佢會俾一堆完全新嘅 content 你咧，係你可以不斷 doom scroll 都唔停，係好乸恐怖，係啊。好，我哋之前仲有話要講咩噶？我哋今次係勁 ad hoc 嘅，我哋係唔知琴日定前日先定好話我哋今日開咪。係啦，咁咧其實都差唔多我哋要講嘅嘢，有冇？係啊，你想問啊？話說咧呢個咧係同我另一半喺度討論嘅時候講嘅。話說咧就係唔知睇 Miu 有條片，唔知講太平山即係山頂啦。跟住喺度講起嘅時候，我就以前每年都去一次嘅，跟住佢就驚訝咗啦。點解會每年去一次咧？因為咧小弟嘅小學咧就喺港島東區啦。基本上咧我哋每一年嘅小學學校旅行咧都係去山頂嘅。即係我諗係得一年，有一年去咗九龍寨城公園，九龍係咪寨城？九龍城寨公園之外咧，基本上每一年都係山頂嘅。我想問下你哋小學旅行有冇去過山頂啊？你哋小學旅行去邊噶？我小學都係港島東嘅，但係冇去過，都係去度假村多咯。係我小學喺九龍中嘅，跟住我完全冇印象。去邊度？因為我由細到大個記憶就係咪應該所有香港人都應該係成日去山頂咯，跟住係發現原來唔係，就算係啊，即係就算即係細生意我都有同學係有朋友係港島東嘅學校啦，都係冇去過山頂噶，好驚訝我。因為山頂其實對小朋友嚟講冇咩玩，我諗係啊，好冷門噶，我淨係記得喺個草地度圍住個圈，唔知做乜咁樣嘅咋。What？係啊，班文話去鯉魚門度假村，鯉魚門度假村都有去過，因為喺正對面。咩鯉魚門啊？係鯉魚門啊？
你其他 campsite 就有咩北潭涌啊，麥理浩啊，麥理浩麥理浩啊，嗰尾咯，係啊，但係我已經唔記得啦，完全。我嗰時成日去山頂，我唔知點解，我哋間學校好爛，可能係你講呢個小學定中學啊？你小學啊，中學我哋好似冇學校旅行嘅，因為中學冇學校旅行呢樣嘢噶嘛。係啊，中學係班會搞噶嘛。係啊，小學咯。跟住，因為咧講到呢度嘅時候咧，因為我而家有個同事都係香港人嚟噶嘛，佢就係即係 fresh grad 寶寶啦。我哋喺度講嘅時候，佢同我講佢哋小學旅行去迪士尼咯。跟住我話呢個係年代嘅差距啊！我小學嘅時候未有迪士尼呢樣嘢啊，有未啊？係啊，應該未啊，係嘛？未或者差唔多有啦。咁我記得我都係 high school 啲啩，可能我記得我都係中學同我自己去迪士尼。癲！即係基本上係我個人嘅，我間學校啫，基本上係冇其他學校去山頂旅行嘅，即係連我問咗幾個港島東嘅朋友都係冇人去過嘅。咁佢哋可能去其他郊區啫，即係可能唔係啊。咁但係中西區嗰啲去山頂就講唔上係去旅行啦，自己 weekend 都會去山頂啦。咁班文話有冇小學去海洋公園？我好似冇跟過學校去海洋公園呢樣嘢。我都冇。係咯。但我有印象，somehow係啲人成日覺得係有呢樣嘢發生。我覺得係自己 organize 去海洋公園咯。我都有記憶係成班同學去海洋公園，但係應該唔係學校旅行咯。係，好似學校部係有優惠價嘅，所以應該學校我以我嚟講咧，學校係有帶我哋去嘅咁樣。冇記憶學校帶我哋去，咁唔知，好遠古啊！呢啲全部講起都已經10幾20年前。係。我同埋仲有樣嘢想問啊，大家來年有冇更新？你有冇來年有冇交蘋果稅嘅計劃啊？我幫屋企人交咗。哦，同埋你啱啱換電話啊嘛，係嘛？今年我唔係啊，我舊年。舊年 in the sense of 2024年。OK。係，唔係？但係我幫屋企人交咗蘋果水嘅，就係由呢個 10R update 上呢個16E 嘅。哦，E 機好冇用？係啦，即係你啲人問咧，16E 邊個用，16E 邊個用，16E 邊個用，佢 upgrade 用過 Android 嘅，都係用 Apple 嘅，但係用啲舊啲嘅 device 咁樣。咁 which 嚟講16E 係應該 more than enough 嘅。咁根據呢個 end user 咧，咁就因為即係擺咗個大嚿啲嘅殼喺外面咧，咁就其實同個 10R 個 size 係差唔多嘅咁樣。咁但係就好似話個即係感覺上個 mon 細咗，但係即係應該係話個。但係純粹呢個係個 bezel 嘅問題，因為你係咯，即係而家塊 screen 係 edge to edge 咗好多㗎啦嘛，相對2018年嘅時候係啦，就係咁咯。咁冇啊，其實 upgrade 嘅原因都係電啦，同埋呢個部機，即係阿 end user 又唔係特別話覺得部機慢咁樣嘅，咁但係即係其實都一嚟電啦，二嚟storage 啦，咁3嚟即係我都 advise 佢 upgrade 嘅，因為10R 冇得上26啊嘛，咁就咁我知道蘋果不斷都係會 patch 嘅嗰啲 security， 咁但係始終你即係都已經係一個不再 support 嘅 model 咁樣，咁7年算係咁啦，用得7年都算係咁，冇穿冇爛係。我而家諗緊，我唔知啊，因為其實我部電話應該係真係差唔多要換噶啦。我而家用緊呢個我嘅13 mini 啊，咁我今年就寄予厚望過呢個 Air 會點樣啦，即係揸上手感覺會唔會即係佢輕咗會冇咁咩咧？但係因為佢闊咗咧，所以其實係冇咁好揸嘅，所以係
咁就冇啦。咁所以今年就完全唔會換機啦。咁下年咧，我都唔知佢而家啲電話越出越大，因為咧嗱，我而家係話 foldable 個尺寸。你嘅意思係咪住先？你嘅意思係2025至26嘅 cycle 唔會換機係啦，所以26年9月之後咧就要重新考慮。係，因為咧嗱，而家睇到啲 rumors 咧係話嗰部 foldable 咧，你 fold 起嚟嘅情況下係唔知5.4寸定5.3寸嘅啫嘛。咁我部 mini 都係5點幾寸嘅啫嘛。咁就好睇究竟佢嘅價錢係點啊，同埋 fold 完之後部機會唔會厚到成嚿磚咁樣？去決定究竟我今年點樣買機，因為我好唔想換普通 Pro 啊，因為真係太大部啦。係，即係我隻手冇咁大，同埋因為我之前用10S 嘅時候係大啲 screen 噶嘛，跟住用到我隻手指尾好痛啊，長期。所以我換翻，即係如果可以 keep 翻5點幾呢個 size 嘅話，但係而家講到 foldable 有機會出到好貴啊嘛，咁所以就係要再考慮。同埋我想換iPad 咯，主要係。OK，點解咧？即係但係你部 iPad 係有 use case 嘅。有啊，其實我成日用過部 iPad，反而我用 iPad 多過用我電腦噶。係啊，因為我公司翻工就用公司電腦噶嘛，冇乜嘢需要用自己部電腦。咁但係即係我都係作為一個千禧一代啦，呢個 Millennials 我都係有 computer task 同埋 portable device task 嘅，即係我訂機票訂酒店，我一定係走翻埋我部電腦度嘅。係呢個係真係最明顯嘅，你同你啲再後生啲嘅同事咧，佢哋好 feel comfortable 呢個喺電話上面訂機票，我係唔得噶，我唔得啊！你我係阿細生，你去旅行，你有冇喺電話買機票嘅行為？只要有得揀，我都係會喺電腦買嘅，即係總會有種安穩啲嘅感覺，係你會覺得 comfortable 啲咯。係嗰種感覺係好唔同嘅，即係最衰，我都要攞部 iPad， 我唔會攞電話嚟買機票咯。係，即係 iPad 係極限嚟噶啦，我唔可以再細啲個 screen 噶啦。係，我有冇做過啲？我有冇喺電話買過機票咧？都應該冇嘅，係啦。因為你尤其是你如果要 redeem 嘅話，就更加呢個 mobile device 嘅界面就更加唔適合去做呢啲嘢，或者甚至做唔到。係啊，反而酒店都還可以，即係如果喺嗰啲 app 入邊嘅話，app 我係 OK 嘅，但係即係喺網站就唔 OK 咯。即係如果係手機上邊開住網站，啱啊！Mobile Safari 買嘢，我都真係好少喺 Mobile Safari 買嘢，即係除咗係喺呢個喺餐廳落單之外，即係佢嗰啲 QR code 通常都係去一個 web page，咁冇計啦嗰啲，咁就咁。但係如果佢有 tie in 翻去 Apple Pay， 咁都係 nice 嘅。都係，即係如果係 Apple Pay 嘅話就，但係 Apple Pay 咧有時佢會改咗你個 delivery address 噶，好麻煩噶，要睇清楚。最後都係有咩都係盡量。買嘢我就 OK 嘅，買嘢我都會手機嘅，但係機票就真係絕對唔會咯。係，即係買啲舊嘢就會咯，係啦，太貴啊，真係價錢嘅差距。係，即係你買部電話我都唔會喺電話上面買，我係一定係攞部電腦出嚟撳，確保所有嘢啱。係睇下如果換咗 foldable 可能會唔同咯。係 ，maybe 係。阿石醫生有冇要交果稅或者交科技稅？舊年交咗啦，所以應該暫時未有。換咗部17 mini Pro 17 Pro 係咯。咁應該又暫時冇嘢再交。咁就真係買部電話係好啊，呢啲新嘢。同埋我可能要買新 AirPods 咯。我 AirPods 開始出現嗰啲瀕死狀態咁樣，至於有電量不均嗰啲啊。係啊，我 AirPods 係 Pro 2一出就買咯，所以都好耐。其實 OK 係
係話說我對 AirPods 3咧，冇 Pro 嘅 AirPods 3咧，係試過劈咗入洗衣機度洗啦，跟住乾埋啦，咁而家都仲係 functional 嘅，但係我硬係覺得咧個咪可能死死地嘅，咁就係啦，即係都係啲長期要換嘅，長期可能要換嘅嘢。跟住另外嗰對呢個Power Beats 另外嗰對係 Power Beats 咧就應該都係即 functionally 都 OK 嘅，但係應該係 physically 開始出現啲瀕死嘅，即係譬如係佢入面個個 earpiece 入面嗰塊網會甩咗咁樣咧，即係而家大家畫面可以，大家直播唔係直播畫面，即係大家主持畫面可以見到咧，塊網冇咗咁樣啦。譬如係啊，跟住但唔係 which 你仲係聽到嘅，或者係即係譬如啲膠水開始甩啊，嗰啲駁口嗰啲膠水開始鬆鬆地啊，咁樣嘅物理死亡嘅狀態。咁8年貨仔我覺得都算係咁樣，係啦咁。其實最緊要係反而係隻錶最緊要，因為即係又係電池死同埋，因為我嗰陣時係呢個買 refurb 嘅 Series 5嘅嗰陣係。都係 around， 其實係 exactly 就係5年前 around 呢個時間，即係2020、2021呢個跨年嘅 period 換嘅隻錶，咁就係因為嗰陣時就即係6、7、8，因為都係好多喺度好 iterative 嘅嘢咁樣，即係咁喺度，即係未有即係你8至10嗰個突破位未出現咧，咁就嗰時。就決定係5算數啦，咁但係咧5就其實去2024就已經冇 software update 㗎啦，已經 cut off 咗個 WatchOS update。咁我到今年先至，即係去到舊年2025年啦，先至發覺到，原來點解仲係 WatchOS 未有 WatchOS 26喎？哦，原來連 WatchOS 再上一個 version 嘅 WatchOS 都冇嘅，哦，係啦咁樣。咁就係啊，即係 watch 係真係首務要係啦，首要 upgrade 嘅可能係啦，咁但係都仲用到嘅，即係至於 tracking 嗰啲仲 OK，咁就係啦，未有需要去，未有個 need 去換係啦。我仲有一樣嘢要買，我要買 Apple TV 咯，我仲等緊佢出新。我而家長期處於一個我唔想買而家呢部，因為實在太舊啦。明知佢就嚟出新，因為咧我而家係用緊 Fire TV Stick 嘅，即係喺屋企。但係咧 Fire TV Stick 個界面咧，其實我麻麻地喜歡，因為好多廣告，跟住再加上咧而家佢因為呢支 Fire TV Stick 都係我成日帶去旅行插喺酒店嗰啲度睇嘢用嘅，所以咧佢個接觸，佢個 HDMI 接觸又有啲唔係太好，咁啊時不時會冇聲，咁我又要掹插咁樣，咁就好煩，所以就想買翻個正正經經買翻個 Apple TV， 等佢出。咁樣數落嘅話，今年要買好多嘢，好沮喪。咁我未必換 iPad。iPad 係即係 nice to have 一部新啲嘅，但係唔係必要，但係其他嘢係比較需要。其實手機理論上係都未使好換嘅，我覺得其實啲手機係好過以前嘅，即係我而家用緊13都用咗4年啦，都未覺得話，即係你時不時可能會過熱會好慢咯，但係好多情況下都冇乜問題咯。你只要唔俾部電話我 side by side 咁樣比較嘅話，我就 OK 噶啦。睇下點啊！今年好似都好多嘢出，睇嗰啲 rumors， 又會出新HomePod， 又會出新 Apple TV。睇下到最後會買咩？好，仲有咩啊？我哋仲有咩要討論嘅？我哋明年，我哋希望明年可以做翻多啲節目。哈生今年會唔會明年？唔係明年，當然係2027年，當然係更加想做翻多啲節目啦。2026年，但係首先2026年今年都要
都要做多啲節目。呢個歌唱大賽都係極度持呢個觀望態度嘅。我想知道佢點樣，我想知道佢喺呢啲大 backer 退賽嘅情況之下，佢點樣去圍到皮？係咯，而家咁樣好尷尬喎，處於一個狀態。係，即係好連西班牙都唔參賽喎。係啊，西班牙、荷蘭你已經冇咗即係你已經冇咗，因為荷蘭不嬲都係第六大 financial backer 啊嘛。咁你即係你六大 financial backer 有兩個唔玩，而家癲係的確係好令人憂慮嘅一樣嘢，係啦。咁係啊，咁就我唔知啊，我未有呢個。我未有定案啊，我都係未有定案。係啦，另外預告下呢個你有咩預告咧？係啊，就係有呢個新 content 嘅預告啊，係啊，咁就會有呢個係啊。咁之前咧，咁就係會開始真係認真做翻呢個係啦。我應該冇喺節目講過會做呢樣嘢嘅。咁有啲其他嘢有啲其他數要找嘅，就即係遲啲，即係一直路都係在計劃中嘅。咁但係首先咧就係有呢個新型 content 嘅出現喎，係啦，就係呢個嘅係車 cam video 啊，就唔係嗰啲會哎呀嗰啲嚟嘅，係啦，我係 YouTube 獨家嘅，唔會出 podcast 嘅。係啊，呢個真係因為有聲音導航嘅，但係嗰個量就不足以出 podcast 嘅，咁都係喺呢個不斷學習嘅過程當中啦。咁即係點樣去 format 呢啲 content，點樣去係啦，點樣去即係點樣去即係做 video 又同做 audio 係兩樣嘢咁樣啊嘛，咁就係啦。夜場 K 問你有冇試過部 MacBook 擺入洗衣機洗？呢個好難喎。MacBook 冇喎，你要好唔記得先得喎。嗱 AirPods 我都試過入洗衣機嘅，但係電話都已經冇啦。AirPods 我試過唔止一次添。其實我而家呢一個 AirPods 我係個 case 入個洗衣機咯，即係我係帶住咗耳筒，跟住一路聽住歌咁樣啦，咁跟住就洗衫啦，洗到咁上下上翻房啦，跟住就想收翻埋個耳機嘅時候，就發現唔知個盒去咗邊咯，就發現喺洗衣機入邊就即刻 pause 咗佢攞翻出嚟咯。係，除此以外我都算係 AirPods 都算係用得比較responsible 嘅一個使用家嚟嘅，我覺得係，冇啦，明年冇乜預測啦，即係我哋再睇下做唔做 Eurovision 啦，跟住你下年會唔會有多少少旅行大計啊？定係都係冇啊？我係有國內遊嘅，係啦，呢個係啊，即係我又覺得又達到咗呢個即係遷往南半球嘅另一個 milestone，就係呢個我僅餘嘅呢個BA 里數終於俾我用晒啦，唔再擺入嗰個 account。唔係，係因為 Executive Club 原本 Executive Club 個儲法就係用香港信用卡嚟儲噶嘛，咁冇得再 renew 啦嘛，咁住完之後你大新又係啲出名，即係啲 CS 出名麻煩嘅銀行，咁嗰度都搞咗好耐，咁最後都係放棄咗儲 Executive Club， 放棄咗儲 Avios， 咁就即係 kind of 都死期將近嘅時候，就終於都 redeem 晒，redeem 咗大部分餘下嘅里數，咁就係啦，咁就專注 Qantas 㗎啦，未來都係應該，即係如果繼續 OW 嘅話，
但係 Qantas 會唔會好難用啊？好似即係喺香港，唔係，不過香港冇卡儲 Qantas 就係、即係好似 Qantas 都唔係多人玩嘅里數咁樣。香港應該唔多，因為 Qantas 香港嘢飛澳洲啫嘛。係啊，中意 Qantas，同埋有得你儲Qantas，如果非 Qantas 嘅話，你都可以儲 AM 㗎。更加冇誘因呢個要特別去係咯。我都係守住喺 BA 嘅懷抱入邊，暫時，因為冇乜選擇。因為即係如果我轉 Virgin Atlantic，Virgin 又唔多航點，所以係咯，都係繼續 BA 先，睇下仲有咩嘢。我下年就係頭先我講嘅原因，所以就下年淨係得3月一轉法國，黐線法國加拿大，跟住就暫時都未有計劃。細 A 山咧，細 A 山下年因為我本身信用卡有張機票，所以 at least 去一次名古屋咁樣咯。咁之後就再諗咯，係咯。好，所以日本啊，咁樣講一講就，好啦，我哋睇下今年再見，唔好再，我 keep 住嗰啲時間日期又開始混淆。係，好啦，大家期待下哈山出嗰條片啦，佢應該好快 upload 噶啦，唔知佢 upload 先定係我搞掂呢集嘅 YouTube 版先。咁大鑊。唔係，因為我有啲嘢要剪翻啦。我哋有開頭嗰啲咁當然啦，係啊，係好啦，好大家係多謝各位，係仲有人收聽嘅就多謝各位收聽，係新年進步，拜拜。拜拜。